好，咁啱啱咧就見一個客啦，咁個客咧就係一個爸爸嚟嘅，爸爸咧就幫個仔咧去買一張單啦。咁爸爸喺張單嘅角色咧就係一個持有人嘅角色，咁而阿仔咧就係一個受保人嘅角色喎。咁個客咧成日咧都有個誤解啦，或者好多人都以為係咁咧，就係以為如果阿爸走咗之後唔喺度啦，嗰張單咧就自然咧就會轉咗俾個仔，個仔咧就係呢張單嘅新嘅持有人。答案咧係唔係嘅，因為呢張保單咧就係屬於呢個保單持有人嘅資產嚟嘅，即係呢個阿爸啦。咁如果阿爸咧走咗嘅話咧，呢一張單嘅嗰個價值咧就會即刻咧就變為一個遺產㗎啦。咦？咁阿仔唔係喺張單度有個角色係叫做受保人咩？係嘅，不過佢只不過係受保嗰個嘅啫。原則上阿仔咧係冇呢一張保單嘅擁有權嘅。咁呢一張單到時就會跌入咗佢遺囑度啦，就由遺囑咧去分配啦。如果冇寫遺囑嘅話咧，就根據無遺產法啦，就可能俾佢近親，例如俾佢太太或者俾佢媽咪咁樣樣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想妥善咁樣樣去防範呢樣嘢，好好一個嘅安排嘅話咧，最好喺生前嘅時候咧，就同保險公司設立一個後備嘅保單持有人，咁就確保萬一自己有啲咩意外唔喺度嘅時候咧，呢張單咧就可以俾到一個咧你值得信任嘅人咧去幫你去保管住啦。